大家好，阿楊，多謝返嚟阿楊嘅生活頻道啊！今日好開心，終於有機會嚟到睇香港嘅 Labubu 10週年展覽啊！好難買到飛嘅，雖然我抽唔到嗰啲精品，不過都帶大家睇下個展覽啦。Let's go， go go go！好開心，我自己上網買到飛。咁咧一開始咧睇展覽咧就要行過一條橋啦。咁大家都睇到側邊都係好多 Labubu 嘅貼紙，大家睇下幾靚。有 Labubu 嘅男朋友，好啦，好涼啊呢度。哇！上到嚟一樓。望返到去有 Labubu 嘅朋友啊，好得意啊佢哋。睇下周圍先，未入場之前呢，其實都發覺到有好多 Labubu 嘅蹤影啊，好襯佢哋啊，因為喺個森林入邊啊。哇！周圍都有啊 ，so cute。好啦好啦，終於可以出發啦！幾多人？大家都係3點鐘。哇！一入到嚟，呢度呢就有介紹 Labubu 天團嘅10週年，由2009年開始啦。哇！最後好得意啊呢度，士摩摩，銀色嘅士摩摩。哇！金色㗎成隻都好 Q 啊佢。呢後邊都仲有啲手稿。未來啊！10週年 Labubu 冒險系列第4繪本即將登場。未來這群搗蛋嘅小精靈會繼續努力，為大家帶來更加多嘅歡樂，同大家一齊成長。好啦，繼續入去睇下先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隻傾慕超靚，好靚啊！呢個展覽呢，佢係要有飛先入到嚟，所以相對呢就人數唔會好多，可以慢慢睇下都 OK。龍珠版嘅 Labubu，好靚嗰啲手繪。呢度呢就有好多唔同嘅硬膠 Labubu，全部黑色版。哇！如果呢度有幾隻係我就發達啦。哇！好靚喎呢隻夜光版。哇！有初號機版嘅 Labubu。好 Q 啊！哇！招財貓版 Labubu，不過我覺得咧比較得意啲咧，都係木雕型嘅 Labubu，eyes catching， 周地都係 Labubu。哇！仲有呢個小飛俠版嘅 Labubu，好百搭啊佢！哇！呢個係毛毛球織出嚟針出嚟嘅 Labubu，仲有佢啲朋友仔，好得意啊呢個！
咩顏色都有。呢個勁得意啊！呢個完全唔似佢嘅拉布布。卡哇伊。呢個都好靚啊！哥斯拉版拉布布。呢個係龍家星先生同拉布布，好可愛喎！呢個，仲有大家好中意嘅蘋果版拉布布。呢度有好多手稿，米奇老鼠版嘅拉布布手稿。呢啲真係真手稿，夾扁咗版嘅拉布布，勁得意。原來嗰邊有得出嘅 ，OK。哇！大家嚟睇呢個無敵拉布布牆啊，超靚！哇！屋企都有咁大個牆就好啦。打張卡先，呢度係拉布布牆。等我攞個電話出嚟，打下卡先。好靚啊！呢間屋仔個個都會同佢打卡，打完卡呢，就出返嚟呢個差唔多臨拉尾嘅一條通道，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手稿啦。好靚啊！好啦，而家抽獎先。哇！中獎！買嘢跟住個指示。哦，原來就係呢度。呢邊就主力係買嘢嘅，排隊先。唔知幾錢啊？唔知有冇錢買。最後呢一段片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話呢，咁希望可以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下段片再見，拜拜。